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NBA Talker。咁見到季後賽咧，其實而家都打到第二圈咧，叫做而每個 matchup 打咗兩場啦。而今日咧就星期五晚啊，香港時間。咁嚟緊咧，我諗都多人睇波啦，因為聽日放假，like 有啲朋友仔，咁所以都想咧去 recap 一下暫時啊呢四個 matchup 上邊啊，東岸兩個，西岸兩個，佢哋打兩場。我對於球隊同球員有咩評價啦，同埋我會覺得邊隊能夠晉級啦。咁老實講，我之前咧第一圈咧估嗰啲咧賽果都唔係好準啊。嗱，例如咧火箭，我以為可以輕鬆啦，點知最後咧輸4-2啦。咁騎士諗住輕鬆過關啦，點知咧速龍咧真係唔嘢少啊。Scottie Barnes 係非常之犀利，最尾咧即係險勝4-3等等。咁希望今次第二圈咧，我會準確少少啦。但係老實講，呢啲真係好難預測㗎。你諗下，連76人咧都可以擊敗咗咧塞爾特人，都贏得好，即係好驚險啦。始終3-1落後，最尾竟然可以追到贏翻4-3。好，不過 anyway 啦，咁我都用幾個點分析一下啦。咁分析就應該唔會錯嘅，我希望。咁但係展望咧，估賽果可能就有機會錯。咁今次我喺東岸開始講起先啦。咁第一個 matchup 咧，1號種子嘅活塞同埋4號種子嘅騎士啊。咁暫時啊，活塞就以2-0領先啦。咁你話合唔合理？我覺得都合理嘅，始終兩場主場啦。同埋最緊要咧，我第一個 point 想講咧就係個氣勢啊。活塞連埋咧上一圈對住魔術咧已經連贏5場啊！我諗最緊要嘅係咧，可能其他綠葉球員開始打翻起少少啦，只有少少嚟形容啊。因為對於我嚟講咧，最重要嘅綠葉球員啊，即係其實佢都明星球員嚟噶啦，明星賽球員啊，係啦，Durant 啊，講咗好多次嘅啦，其實我自己就始終都係未打得起啊。第二場賽事其實你睇下佢47中2啦，成場賽事除咗籃板之外俾到貨之外咧，其他嘢都俾唔到貨，block shot 都冇。相反，另一個綠葉球員啦，Tobias Harris 咧係非常非常之亮麗。我諗除咗係呢一圈啦，上一圈對住魔術都係嘅。我亦都會覺得佢係佢嘅 X factor，因為其實對住咧，你諗下喎，其實騎士有兩個咧最佳防守球員，可以話最佳防守啦。其實未攞過嘅阿 Allen，咁但係 Jarrett Allen 咧就係防守嘅表表者啦。Evan Mobley 就係最佳防守球員啦，曾經攞過。咁對住咁強嘅防守球員之下咧，你內線絕對唔可以俾少功夫佢啦。咁 Durant 好明顯咧就係蝕底少少啊，好明顯。有少少係驚青啦，係啦。但係 Tobias Harris 咧係老波骨嚟㗎啦。咁你睇得出咧呢場攞21分啦。而其實佢之前幾場表現咧，我覺得都係咧。如果你問我咧，其實都係稱職嘅。咁我都去睇一睇佢嘅表現啦，可以好快咁樣係啦。Tobias Harris。你睇下啲分數嘅 contribution 咧係非常之突出嘅。佢對於一個球員嚟講，平均啊今年就有13分5個籃板咧，但係佢最近嗰5場咧每場賽事都超過20分啊。而佢嘅命中率可能差少少啦，咁但係其實佢其他 contribution 最緊要係籃板啊。其實越顯示出咧，其實佢可能咧唔係好即係錫身方面啊，或者係佢嗰個決心方面係比較大嘅。咁我都好欣賞啦。咁當然啦，第二個 point 要講一定係 Cade Cunningham 啦。咁呢個球員絕對即係唔係明星級球員啦，絕對係 first team 嘅球員嚟㗎啦。咁最緊要係 clutch time 咧係打得好好。今日賽事第二場賽事咧，其實佢同騎士係咬得算緊張嘅，即係唔係話咧係贏得輕鬆嘅。最尾都係幾分上落嘅啫。咁但係最尾贏咗10分，主要係 Cunningham 咧喺第4節咧一口氣攞12分，全場波攞25分嘅啫。咁令到佢咧可以咧攞到2-0嘅領先優勢，呢個都好重要。咁呢個就係活塞嗰邊啦。咁但係對面咧，騎士發生咩事咧？第一個 point 講就係 Harden 啦。我覺得 Harden 係一個有 contribution 球員，絕對係嘅，亦都係改變球隊 dynamics 好多嘅球員啊。嚟控場啊，成個 tactics 點打係走位 pick and roll 都係好大 contribution 嘅。但係當佢唔得咧，就成隊波唔得咯。都顯示到呢場賽事咧-15啊，場隊波最差嘅第二場賽事係-15嘅正負值。一球3分入唔到，好少見嘅對哈登，因為哈登出手3分係唔少嘅。咁另外咧4個失誤啦，咁而睇得出嘅其實哈登咧，其實開始慢慢咧顯示出咧，佢繼續係季後賽咧係一個負累啊。其實我諗對方其實都 mark 防守係高嘅，因為其實活塞咧係防守係起家球隊啦。咁佢防守如果 double team 啊哈登咧，其實我諗哈登應該有能力去破，但係睇得出未入冇咯。尤其是你睇而家佢嘅field goal 你睇得出咧，其實佢喺俾人防守情況下咧，其實 field goal 係越嚟越差嘅。
23%、40%、33%、35%，就算贏波兩場咧，都係 contribution 係麻麻嘅。助攻喺度啦，籃板都有啲啦，但係其實 contribution 都係好少啦。你講10分、18分、16分呢啲賽事都唔係一啲佢平時嘅 contribution。你睇下其實佢之前平均係攞緊23.6分嘅，所以我覺得咧係其中一個 factor 啦。咁其他球員我諗差唔多啦。Donovan Mitchell 係 OK 嘅，絕對 OK，佢都 consistent 舉咗出嚟。咁所以如果之後如果想贏咧，我諗 James Harden 又諗方法啦。有機會咧，可能打少啲嗱。其實我真係有諗過，因為始終咧防守可能真係俾人屈嘅，係啦。Marcus Cunningham 咧係腳步移動啊，走位都已經係冇以前咁快噶啦。對住後生咁多 Cunningham 咧，同埋最緊要 Cunningham 係絕對唔矮嘅球員嚟嘅，所以係比較難去 match up 嘅。可能要出翻呢一啲防守強咯，可以試一試啦。始終去翻主場，但係有一個優勢嘅就係騎士咧，始終咧係未試過咧係主場輸過嘅，喺呢一個季後賽I mean 長一圈啫，係啦，所以 that's why 贏晒4場4-3啦。咁呢個都係個優勢嚟嘅。咁但係我覺得最尾都接近嘅，我會估活塞咧係會贏啦。我會估活塞係4-3或者4-2，我覺得難啲。我個 matchup 都會近，因為始終 Durant 打唔起咧，我覺得對於騎士嚟講，可以諗個方法嘅，可能不內線咯，係咪 Evan Mobley 始終咧內線咧，其實我覺得 contribution 包都有，俾多啲去做咯。Instead 我俾 James Harden 咯。好，咁呢個第一個 matchup 我嘅諗法啦。第二個 matchup 啦，東岸紐約人同埋76人可能講下受傷情況先啦。咁暫時2-0領先啦，紐約人贏得我覺得係唔係話太難嘅，俾我感覺中唔係話太難嘅。始終咧上一圈啊，最後一場咧50幾分啊，贏咗咧對方鷹隊啊，帶埋個優勢上嚟咧。你第一場咧已經攞人哋30幾分，第二場係6分嘅啫，雖然，但係我覺得相對上咧始終都係佔先知嘅，係啦，老實講帶起上嚟。咁受傷形勢係咩咧？Embiid 啦，最緊要就係76人，我覺得有 Embiid 同冇 Embiid 咧。雖然佢 contribution 唔係話爭太遠啦，但係其實咧佢嗰個 flexibility 係爭好多，因為其實你冇佢，你出邊個咧？Drummond 係一個大家知係幾多歲？我諗30幾都差唔多40歲嘅球員啦，毫無進攻板斧嘅啦，係啦，得防守嘅啫。咁我諗令到對方易打好多，其實打少個啦內線，即係人哋進攻嘅時候咧，孖住4個內線咧企喺度就得噶啦。咁Embiid 會幾時出咧？有機會往話下場出啊。咁對於佢嚟講比較重要嘅，咁佢都要唞下嘅，因為之前一路嘢都有傷啦。咁所以又唞一唞咧，可能第3場變好啲。咁對方咧就係 OG Anunoby 啦，Anunoby 其實都有講過係受傷嘅，但係我諗呢個都同 Embiid 我諗相對性咧係差唔多重要嘅。如果你問我嘅話，當然啦，對於佢嚟講 Jalen Brunson 最重要啦，第2我可能會數佢，反而 Towns 咧，我覺得就因為有保位啦，係咪先？有保位嘅情況下，未必需要揾到佢啦。咁所以其實我會覺得Mitchell Robinson 都傷咗，但係睇先啦。如果 Mitchell Robinson 傷咗就唔係咁嘅講法啦。睇先啦，睇到先 Mitchell Robinson 係咪傷咗先？因為我都知佢冇出，但係我以為佢expected to play game 3，咁 OK 啦，第3場打都 OK 嘅。其實我覺得，因為其實有佢喺度咧 Towns 未必咁太重要。雖然佢可以做到全年啦，但係其實真正嘅全年咧都係俾翻 Brunson 做噶啦。咁有 Embiid 喺度會易砌啲啦個陣容。Messi 絕對係重要啦，亦都打得起啦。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佢繼續打落去，呢個都係接近嘅。而鑑於咧上年咧紐約人咧竟然咧都即係大好形勢下啦，唔係叫大好形勢嘅，俾人感覺上咧係佔先啲嘅喺陣容上邊咧，都可以俾呢個溜馬4-2贏波。其實我覺得同埋有一場賽事更加係一個大嘅失誤啊，俾溜馬咧可以追到上嚟。咁我覺得今個 matchup 都有機會出現咁嘅情況。始終76人咧都係上圈咧而3-1啊，反勝4-3咧擊敗咗冇 Tatum 嘅賽特人，所以我會估啊今個 matchup 咧其實都會係近嘅。我會稍微捧76人多少少啦，即係可能大家未必咁諗啦，因為其實紐約人已經領先2-0，但係其實如果 Embiid 出到嚟咧，我覺得係有機會嘅。Embiid 出唔到咧，我覺得即係爭都會係4-2啊，即係 I mean 可能係紐約人4-2啦，係啦。咁其他我就冇乜特別 update on，可能講 Anunoby 我諗大家都知啦，今個圈同上一圈咧都係非常之突出。我諗佢有少少跳 step up 做到2佬噶啦，即係同 Towns 比 ，Towns 可能係有用嘅，咁但係冇咗佢嘅用處，可能仲有保位啦 Mitchell Robinson 啦，但係冇咗 Anunoby 呢個咁大咁高大嘅 wing 同埋佢咁手感咁好嘅球員咧，可能個影響更加大啊。好，西岸啦，西岸咧其實
賽果非常之合理啊！如果你講呢個 matchup 2-0領先 Lakers，咁都講過啦。始終 Lakers 同埋火箭兩隊波邊隊晉級都對於 Thunder 嚟講，我覺得輕鬆嘅，因為兩隊波其實唔係 full team 啦。兩隊波冇最重要嘅球員啦，Doncic 同埋 Durant。咁最尾咧Lakers 晉級冇問題嘅。其實 Thunder 咧係易打嘅，因為 Lakers 咧係一個好傳統咧係進攻防於守嘅球員啊。咁你攞住 Austin Reeves 喺度，跟住你第二個配咩 Marcus Smart，你覺得佢真係咁快咩？因為你始終對住OKC 一班狼咧，其實真係難打。所以太多好球員啦 OKC，同埋你如果睇翻佢哋嘅表現啦。第二場嘅賽事啦，可能講緊比較上係 close 啲嘅賽事啦。最尾係107比125輸18分啦。其實最尾都打得算近嘅，曾經一段時間係單位可能6分7分嘅位，我記得相距。咁但係最尾都拉開翻。咁你見到咧，其實除咗正選5人組啦，正選已經係冇打 Jalen Williams 啦，係啦，已經打少咗個啦。咁但係後備咧有 Cason Wallace 啦，一個傳統嘅好強勁嘅偷波防守者啦。Jalen Williams 啦，係啦，一個可以射到3分嘅內線球員啦，非常快腳步啦嘅球員啦。Isaiah Jones 啦，3分波成日揾佢噶啦。Alex Caruso 絕對唔使講，好強防守球員啦。McCain 7人換翻嚟嘅係一個好強嘅微波式得分手啦。Aaron Wiggins 係咯，曾經打正選添啦，其實 step 上打正選啦。Topping 今日都有出波，呢啲都可能係好少時間出，但係 Wiggins 都相對上出咗少2分鐘，我諗。係咪可能受傷？但係因為曾經其實佢呢個球員咧係3分好啦，防守好啦，助攻偷波好啦，唯一係進攻可能除咗3分再板斧比較少嘅球員啫。咁你睇你咁嘅陣容咧，真係華麗啦，可能咁。SGA 其實 contribution 都唔使太多，打27分鐘啫，係慳住嚟打嘅，所以我覺得應該都輕鬆嘅。對方咧 Austin Reeves 啦，今場賽事等於打翻起啦。其實上場就已經係差，上場我記得都係麻麻地嘅。今日30幾分啦，上場咧應該我記得都係打LeBron James嘅，係咯8分，係LeBron James 一個人頂住嘅啫，但係真係頂唔到咁多啦。你對住咁華麗嘅陣容咧，我諗都係難搞。唔講太多呢個 match，因為我覺得就冇懸念係 OKC 晉級嘅。咁但係贏幾多咧？因為當時都應該 likely 都出唔到啊，咁所以我覺得。改變個戰局機會應該都唔大。湖人亦都係進攻有幾好都好啦，始終防守咧守唔住 OKC，所以我覺得唯一係可能打得太慢啦，同埋因為 OKC 最中意推快節奏，因為班人後生啦。同埋佢哋嘅組織係默契上都係好好啦。因為去到湖人嚟講，其實好多球員都唔係話夾咗好耐啦。Ayton 啱啱過檔嚟啦。冇咗當時係做分波啦 ，Marcus Smart 正要多嚟做大佬啦。Luke Kennard 曾經對 Walker 就做正選，而家都對咗後備啦，因為Austin Reeves 出咗嚟，默契差啲啦，所以我諗4比1或者4比0啦。如果你問我，應該都會係大比數嘅，係啦。OKC 會晉級。好，第4個 matchup 啦。呢個 matchup 咧比較 surprise 嘅，因為我冇諗過咧木狼咧竟然可以咧打成1比1。其實我對馬刺期望係幾高嘅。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要對到OKC 咧，可能得馬刺。即係點解咁講咧？因為馬刺有一個 X factor 就 Wemby 啦，你唔知佢可以去到幾高。即係你話超級球員嘅咁好多啦，但係佢可能係一個超級球員。因為其實你未睇過打季後賽表現，同埋當佢要 determine 要做嘅時候，係可以做得幾盡。但係估唔到第一場賽事咧係。喺 Wemby 12個 block shot 底下咧，即係破晒紀錄底下咧，都係輸波。我諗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其他人打唔起啦，3分波冇手感啦。第一場賽事其實係講緊27.8嘅3分波命中率嘅啫，即係馬刺嗰邊咯。對方咧係38.5，都起碼數埋都多3-4隻咯。係啦，其實輸2分嘅啫，其實真係輸2分。咁Edwards 出翻嚟啦，第一場已經其實好大嘅 contribution 啦。咁其他最緊要就係 Mike Conley 打得到啦。喺後衞方面咧，係個 contribution 突然之間好大啊！內線反而咧，我覺得Julius Randle 係繼續係咧喺季後賽係好表現嘅。其實佢唔止呢一場噶啦，佢都好幾場咧。其實佢嘅表現咧，我都係覺得好 surprising 嘅，係啦。Julius Randle 老實講，佢進攻係 OK 嘅，即係好有技巧，係中距離3分又得，防守大家都覺得係雞肋嘅，即係可有可無啊，做唔到好多嘢。
但係佢打木狼咧，佢因為有個 bear 喺度啦，佢補位嘅時候咧，佢輕鬆咗好多，因為個 bear 係 coverage 大啲啦，所以變相佢防守咧睇唔出佢太弱。contribution 上邊其實呢場輸波啦，麻麻地咧，其他賽事都有10幾20分啦，in average 都接近佢咧21.1分嘅，哇！原來佢都幾高，都 in average 都接近佢常規賽嘅得分啦。咁命中率啦，其實係差啲，因為其實佢唔係真係打得太內線嘅，但係其他嘅數字上，我覺得都 OK 嘅。嗱，譬如籃板啦、助攻啦，都有啲 contribution 喺度咯。唯一我覺得如果冇 Gobert 嘅底下咧，佢未必可以做得咁多嘢。咁而今場賽事亦都顯示出 Gobert 其實真正做到嘅嘢係唔多。呢兩場賽事對住 Wemby 咧，睇到都幾心噏嘅，因為其實 Gobert 作為最佳防守球員啦，有佢高度，有 coverage 手長腳長啦，速度係慢少少，但係對住好多嘅中鋒咧，其實佢都可以話得心應手。對 Jokic 出去佢都可以守到，但係對住 Wemby 係真係太難啦，因為佢比 Jokic 出高一個把啦。佢嗰個技巧同埋，其實佢未習慣去防守呢個咁高長嘅球員啦。同 Wemby 咧，其實佢打出去都打得幾多啊。同 Jokic 打法唔同啦，Jokic 可能慢啲，但係 Wemby 咧，其實佢嗰個嘅，我諗佢嘅智慧係再高啲啦，即係暫時俾我感覺上，因為咧佢未必去做好多分波。雖然今日5個 assist 啦，呢場係第一場，睇埋第二場先。第二場嘅 assist 應該都多，因為其實佢都做到幾多波 handling 嘅。即係 even 佢係一個可能中鋒，但係都做到波 handle。哦，咪得2個啫。我可能第二場玩法唔同，打翻入少少。但係第二場其實佢盡量就玩少啲，反而個效果更加好啊。因為其他球員出到啦，我諗應該係咯，41% 嘅3分波。當你有手感嘅時候 Wemby 打少啲，反而可能仲容易啲啊。再喺裏邊屈籃板咯，係咯。咁所以冇咗個 Gobert 係難搞嘅。咁有咩方法去贏咧？狼隊唔係，sorry，唔係狼隊，木狼。你問我就睇下 Anthony Edwards 有幾多 contribution 俾到出嚟啦，會有一爆發性嘅表現啦。因為其實佢咁耐以嚟每次嘅季後賽咧，俾人感覺咧，佢係另一個佢嚟嘅，即係好似有少少似Jimmy Butler 咁咯，打熱火嘅時候，佢 contribution 咧可能突然間上升，進攻防守都係嘅，尤其是咧 Anthony Edwards 係3分波講成4成嘅平均喺強季賽，即係如果你喺季後賽咧有咁嘅 contribution 咧，其實我覺得唔易守啦，絕對係。係呢場因為受傷關係咧有少少揼啦，但希望咧佢可以打翻上嚟咯，可以壓翻緊少少咯。咁另外一個X factor 咧，我覺得就係Jaden McDaniels。其實我對於呢個球員咧，其實我都幾高評價嘅，因為防守得啦，進攻我冇諗過咧佢都係做到。如果當佢做到嘅時候咧，其實對於馬刺嚟講係難守嘅，因為其實佢好高大，6尺9寸，我記得手長腳長應該拉長都有11寸，6尺11寸，所以我覺得難守嘅係啦。咁所以係呢個 X factor 啦。而馬刺最緊要嘅一樣嘢嘅啫，Wemby 唔受傷咧，我覺得咧就晉級機會咧，肯定大過一半。但係如果你 Wemby 受傷，晉級機會咧就即刻我諗3成，因為其實你內線已經頂唔住㗎啦。因為你睇下馬刺其實呢兩個球員 Vassell 同埋呢個Champagnie 有幾高咧？6尺7Vassell 咧，Vassell sorry。咁都係6尺7，仲有6尺6，我6尺5添。OK，呢個陣容太矮啦，真係。你諗下對住 Randall 6尺11啦，好似 Gobert 7尺幾。有時咧 last week 都出埋嚟7尺啦，last week 6尺9啫喎。OK，last week 6尺9，但係感覺唔似啦，絕對。我諗大家都睇佢嘅表現非常 hustle 啦，可能係啦，籃板永遠都係佢嘅強項之一嚟嘅。咁係咯，好難搞。你話後備會出邊個上嚟頂佢個位咧？曾經咧，佢好多後備中鋒嘅，但係每一個後備中鋒，我覺得係打1分鐘多啦，同埋有個 contribution 喺度咯。所以 Wemby 喺度應該都頂得住，唔喺度就爭好遠啦。我會估馬刺晉級嘅，係啦，我始終對佢哋期望都比較高。係啦，雖然就算後生，但係我睇到 Wemby 佢個鬥心咧，其實佢哋唔係話今季跳入季後賽已經係一個好大成就，佢哋今季係想咧係攞冠軍嘅，我覺得我有少少咁嘅感覺。同埋佢又唔係冇一啲嘅冠軍球員喺度喎，Harrison Barnes 喺度嘅喎，即係帶住球隊啦。另外
Force 啦，亦都係咧曾經嘅打季後賽嘅常客，係咪常客咧？好似打咗兩三季啦，起碼都。Olynyk 啦，亦都係季後賽啲經驗都可以俾到佢球隊啦，係啦，所以我覺得係有機會嘅，我會估4-1啦。如果你問我，係啦，即係贏4-1，即係講緊咧另外3場咧，我會覺得佢贏晒，除非 Anthony Edwards 真係爆出嚟啦，可能4-1或者4-2，但我覺得馬刺始終都係會佔先嘅。係啦，好，咁就係大約係咁啦。咁希望我今次可以估中翻少少啦。好，咁下次好，我再睇下幾場，再錄多啲關於第三圈，可能下一次係第三圈，甚至係咧講個別球員嘅一啲嘅評價俾大家啦。好，thank you 大家，多謝大家收睇，希望你 subscribe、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啦，拜拜。